個餐上到嚟就係咁啦。咁正常表現㗎啦嚇，唔通你想點得㗎？其實食起身咧唔差嘅，個蛋咧就默認係全熟嘅，你可以揀唔全熟，不過都係全熟好啲啊。仲有兩條菜啦，不過而家多咗好多，唔似以前咁冇足咁隨便喎。哦，切開一半，因為煮好個蝦之後咧，要擺凍一陣先食得嘅。咁啊到呢個帶子啊，帶子咧就要幾控制火候啊。佢洗得好乾淨㗎啦，係啊，話都唔係喎，蒸白貝啦，呢啲就好炸雞翼啦，係就主要係燒烤，最煲58蚊一個，58蚊一個，雞翼45蚊，仲有檸檬茶15蚊。早晨，又嚟到早上，我所在位置又係陳家祠地鐵站。咁我今日嚟做咩咧？嚟食早餐嘅。實在諗唔到去邊度食早餐啦，因為食早餐呢啲嘢咧都係揀啲就手同埋食得慣嘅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去大家樂食，就係前邊呢度啦。今日咧我都嚟晏咗，多人嘅喎，其實咧呢度係越晏越多人嘅。而家仲有中式早餐啊，炒麵，又或者哆啦 A 夢早餐，呢個唔係早餐嚟嘅。咁啊點餐，佢用自助機。咁啊同喺香港應該冇乜分別吧？直接點餐，不過佢就會係簡體字咯。咁我通常我嚟到呢度咧係會食個炒麵，唔係食個公仔麵，又或者呢個其實都唔錯，又或者大滿足都係30蚊最貴。通常我就會揀翻呢個丁麵，我唔中意煎雞扒，我中意午餐肉。咁飲嘢方面咧，我朝頭早凍檸樂好啊。咁就確定咁就得㗎啦，然之後咧就確認訂單喺度攞呢嚿嘢，跟住撳付款咁啊嘟一下，咁就可以俾錢啦。眼見咧餐廳都多人啦，而家8點鐘都未夠。其實真係諗唔到咧，大家樂啊或者大快活咧都咁多人食嘢，幾好啊！點解今日會嚟大家樂咧？係因為如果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啲餐廳真係冇開喎，對面嗰啲應該都會開嘅，大家樂係一定會開嘅。咁冇理由去食麥當勞㗎，係咪先？咁啊大家樂都坐得舒服啲啦，係嘛？即係話晒都食咗咁多年，應該都知根知底啦，只能講係。咁去到農曆新年嘅時候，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又話：哇，好多餐廳都冇開喎，哎呀，心灰意冷。咁點辦咧？都要揾間餐廳食下茶餐廳咁。你話嗰啲北京路辦港式茶餐廳嗰啲不必啦，係咪先？大家樂就應該食得過嘅。個餐上到嚟就係咁啦。咁正常表現㗎啦嚇，唔通你想點得㗎？其實食起身咧唔差嘅。個蛋咧就默認係全熟嘅，你可以揀唔全熟，不過都係全熟好啲啊。仲有兩條菜啦，餐肉啦，佢哋啲餐肉咧係好過隔離台嘅，即係大快活啦。隔離台嗰啲餐肉咧好肥嘅，咁但係咧個麵咧又冇隔離台咁好喎，咁但係就唔至於話食唔落口嘅。同埋佢哋呢個湯底係會鹹少少，咁如果你真係嫌好鹹咧，就點咧？攞個碗底夾起佢，咁啊沖翻淡佢就得㗎啦嚇。咁又或者唔好食公仔麵咯。呢度仲有杯好精神嘅飲品。到傍晚差唔多5點鐘。今集影片咧，全部都係集中喺呢個廣場呢度進行嘅。
咁啊去前邊食海鮮粥。我哋已經好耐冇嚟食過呢個海鮮粥。前邊月陳記，咁啊要早啲嚟攞位喎。咁啊越嚟越精彩喎。仲有可口可樂都喺度賣廣告添。咁啊講明都有啲知名度㗎噃嚇。就係呢度月陳記煲仔粥，我哋應該唔知第3定第4次嚟啦。不過就唔同嘅分店咯。就喺呢個便利店隔離嘅啫。哇！已經要等位啦，死啦！今次實俾個老婆鬧死都得啦。咁早嚟都要等位，唔係啊嘛？啲還是係啲人坐住都喺度玩手機嘅咋，冇咁誇張啊嘛？係咯，佢要等位，佢會叫噶嘛？應該唔係等位嘅，應該唔係嘅嚇。我仲以為滿座添。好在唔係啊！啲阿姨喺門口坐，哇！連洋人都有㗎噃，咧就啱啱出地鐵，時間就得啱啱好。佢問我究竟食咗飯先啦，定係買餸先？我話梗係食咗飯先啦，因為呢度真係好火爆啊！幾次經過，尤其冬天啊，天氣凍嘅時候咧，好似呢幾日咁涼涼地，咁就啱㗎啦。老婆未嚟，又講咗幾次，都再同大家講下呢度係點食嘅。而家多咗呢個幾好啊！首先南滿啊5蚊，咁佢按個碟嚟計數嘅，好似我哋上次喺中山咁嘅。咪最貴咪白碟咯，28。通常我哋會攞呢兩碟，呢兩個多。呢個係蔬菜，呢個係最少嘅。仲有蝦類啊，要煮幾耐，全部寫得清清楚楚。而家咁樣好喎，佢哋咧呢度衞生係好乾淨嘅，唔會話個笪地啊立黐黐啊，執嘢執唔切啊。嗰個煲底啊有大嘅啲飯粒啊！最初咧喺番禺嘅時候咧係會有呢種情況發生嘅，但慢慢佢哋有改進咯。而家呢度整得幾好嘅，所以咧基本上如果講到食煲仔粥咧，佢就首選嚟㗎啦，可以講係。嚟攞嘢食嘅時候啦，呢啲係墨魚丸嚟嘅喎，仲有牛肉片喎。好有分嘅喎，有分五花子同埋吊龍添嘅喎，呢啲10零蚊你試下啦，好似好過之前喎。我中意食吊龍嘅，之後仲有肉丸啦，同埋呢個係泥蟲咯，呢個唔係沙蟲嚟嘅，又或者啲貝啦，牛肉丸攞嚟。而家咁好，一齊嚟攞好。蠔啦，嗱大殼嘅蠔，嗰邊又有大殼嘅蠔。又或者唔大殼嘅蠔，大殼嘅咧就貴啲，唔大殼嘅咧就平啲。同埋我想要一碟蝦，仲勁，原來咧係咁樣擺個箱裏邊切㗎。呢度咧就仲有蟹啦，同埋蝦咯，羅氏蝦、明蝦都有。後邊仲有生撈出嚟嘅蟹添。而家多咗好多喎，唔似以前咁冇粥咁隨便喎。切開一半，仲有魚啦，一片片嘅魚啦，切咗片嘅，呢個應該魚殼喎。一個羅氏蝦跟一個生蠔，咧就係我第一輪嘅食物啦。蝦現撈喎，睇住佢新鮮喎。蟹我冇要到啦，咁仲有蠔啦，呢度吸住咗嘅啫。只要老婆咧就攞咗我最中意食嘅帶子。客人亦都越嚟越多咯喎，咁啊老婆咧就去咗攞醬料咯。個羅氏蝦超級生猛啊，你要睇下點樣處理先得啦，好生猛啊跳到。蝦走咗2隻出嚟，係10蚊，性價比超高。生蠔肉就係13蚊，隻蝦喐啦，好似呢種做法其實應該係順德人先諗出嚟先嘅，但係佢哋就冇米粥。不過順德咧就價格係會比較貴啲。咁然之後咧呢種食法咧叫唔叫蔓延咧？即係番禺人學咗之後咧，就將個價格打咗落去，冇錯。咁有啲叫咩繁瑣嘅環節啊唔要，咁將啲成本擺喺食物上邊，咁自然平啦，咪多人嚟。尤其咧喺疫情嗰陣開始火起身嘅，火爆起身呢個餐廳。疫情都過得到咧，又冇咩難得到佢。個蝦咧
可能係差唔多得啦，因為已經變咗色同埋攣起身啊嘛。咁佢呢啲係嗰啲羅氏蝦嚟嘅啫，好大個鉗嘅。哇！因為煮好個蝦之後咧，要擺凍一陣先食得嘅。咁啊到呢個帶子咧就要幾控制火候啊。佢洗得好乾淨㗎啦，係啊，都話都唔係喎，洗乾淨就咁抌落去啊？唔係㗎，因為佢會黐住啊，佢唔抌落去唔熟咗咧，佢唔甩出嚟啊！你夾硬鋥咧，好似唔係好啱喎。要等一等先得。哇！等一等下，原來嗰個帶子咧已經甩咗出嚟，鋥咗佢喺啲粥度滾緊，慢慢滾緊，啖肉係嘛？但係唔好煮咁耐咯，一定要控制好個火候。好啊，自己食幾多就攞幾多，唔使啊每一碟鬼咁大，攞咗又話食唔晒咁，幾好㗎。睇下個蝦火候夠唔夠啊？我錄嘅時間唔係好長，應該可以咧，應該可以啦嚇。好似浸熟咁嘅感覺。咁同埋咧，就算唔可以都冇所謂嘅，就算我咬過都唔怕㗎啦。因為嗰煲粥咧就係我㗎啦嘛，係啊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咪衞生咯。因為點解疫情嗰陣佢出現咧，就係即係可能然之後會唔會考慮埋呢樣嘢啦嚇。新鮮，係，好爽，超正，啱先食咗，爽到不得之了。最緊要新鮮，新鮮咧就多人嚟食，啲貨轉得快啦，咁啊成本又再低啲，自然又咪開更多分店，好似佢深圳都有分店，好似連上海都有分店啊！深圳有就肯定㗎啦，因為我哋親眼見過，就喺福田區。至於上海咧，就睇社交媒體嘅，係點樣嘅呢種形式就不得而知啦嚇。到呢個啱啱好煮到佢熟，幾大粒乾瑤柱，嗱唔係乾嘅瑤柱，仲好過中山嗰間。我哋都已經好中意中山嗰間。上次去中山，甚至乎有少少係為咗佢而去住嗰度附近，表現都好好。但係我覺得呢個比中山嗰個仲要好。哇！呢個勁，咁開心食隻生蠔添啦！哇！咁啊夾咗，直接等落個煲度，浸佢。啲人有啲肉丸啊可以食，因為都幾2隻、3隻，幾襟整嘅啲嘢。你食火鍋咧，好擔心，好討厭，唔係叫好擔心。你嘅筷子咧，人哋嘅筷子喺個煲度咁撈嚟撈去，好煩嘅係。自己一煲咁啊冇呢個問題嘅。佢話吊龍嚟嘅喎，嚇咁樣嘅，睇下。早排我去汕頭食過啲靚嘅，嗰次食完之後咧，都係市場嗰啲冇乜特別。不過你又考慮埋價錢咯。12都幾平嘅。係啊。以前仲多啲。而家啲牛肉貴咗，即係我講佢呢度啊，我唔係講個市場啊。市場係平咯。佢攞個櫃咁入住佢咁樣保鮮嘅喎。得唔得？得。未知啊，仲咬緊粒帶子，好多汁。帶子好有趣啊！你一路咬咧，千祈唔好煮老咗啊！煮老咗就慘啦。佢都係會韌嘅，但係一路咬一路咧，有啲新鮮嘅汁水滲出嚟。可以啊個牛肉。可以啊，可以。可以做牛肉，真可以。13蚊一碟，大家覺得價錢如何咧？有啲仲可以再攞，我覺得。譬如話蝦啦嚇，仲有鉗可以食添，係咪？
蝦都有腳，個鉗都有肉嘅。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個蠔相信都差唔多啦。食蝦呢樣嘢真係有啲麻煩。應該可以啦。煲之後咧，咁啊，畢少少出嚟，蠔粥咁咯喎。彈緊嗰個蝦，嗰啲粥米粒啊，黐住隻手咁係啊，食蝦就係咁嘅。上次咧，我哋去中山嘅時候咧，啲肉係幾好，海鮮冇呢度好。但係咧，我最接受唔到咧，就係喺中山嗰度嗰個，唔係嗰個菜啊，嗰個牙膏菜啊。佢係中意食，我完全唔得嘅，完全接受唔到。得好啲，加少少鹽落去食啲粥，食碗生蠔粥，暖暖地。其實咧呢幾日都唔算凍咯，靚個蠔可以。竹水浸蠔，算咧我老咗少少啊，上邊呢部分咧都係一咬落去咧就爆開嗰種感覺。呢度幾大抽，好飽滿嗰種感覺。佢哋啲攞貨係好新鮮，即係海鮮，至少海鮮呢方面係。嚟到呢個時候咧，就應該食啲肉丸。啲肉丸係生嘅，就要猛火抌落去，啲火就要猛啲。哇！佢有啲黐住喺嗰塊樹葉嗰度啊！其實仲有個食法就係你唔好咁夾，你係成片樹葉掟落去咯，都得嘅。熟嘅，應該熟攞住咯。跟住食到咁上下，又可以飲啖粥。咁啊，俾個提議大家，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最好買支水。咁啊，餐廳呢個都有供應嘅，因為有時食呢啲海鮮咧，火鍋啊，食到會有啲熱嘅口腔啊，咁飲啖水係會好啲。我忍唔住，我要食埋呢件。呢件，佢係厚切嘅。佢唔係薄切嘅，佢唔係好似外邊嗰啲火鍋店咁切到薄一薄嘅，咬起身都需要啲力嘅。暫時最滿意係個蝦，不過咧得4隻，咁啊13蚊有4隻，係咪13？哦，唔係10蚊有4隻都可以嘅。嗯？生蠔係13蚊一碟。哇！即係生蠔就13。生蠔13。即係肉丸啊嗰啲大部分都係10蚊。係。佢啲肉丸啊嗰啲係。肉丸嗰啲抵食。10蚊雞嘅都好多。而家係5點半未夠，冇乜人正常，邊有咁早收工？今日星期幾？今日星期3。啲人未人收工，係未收工啫，收工好火爆啫。幾次過咗6點經過門口都係睇見佢等位嘅。今日要唔要唔知啊。大家要嚟嘅趁早啦嚇。我食肉丸，睇個樣應該可以啦吧。不過都係嗰句，唔得咪掟翻落去咯。你可唔可以搞唔掂隻蝦啊？兩個人都望住隻蝦喺張台面，手足無措，真係陰公。跟住揾職員哥哥嚟幫手。如果呢個時候有個靚仔埋去咧，咁啊話唔定嚇，識到新朋友。至於隻蝦咧，就喺呢個位置，手足無措啦，終於有救星嚟啦！哎呀，幾好！同佢抌埋落去添，仲要有個蓋咪得啦。接落嚟試下啲肉丸啊！嗱，一篤落去緊實嘅。啲配醬料其實咧，通常食呢啲咧，我有兩個食法嘅。如果唔配粥嘅話咧，就點醬料如果粥咧就落鹽。好鬼過你去食嘅咩？
蚊8粒啊！嗯，仲平過去嗰個嘅嗯北仔雞，係，仲平過便利店，起碼係新鮮嘅。好彈牙嘅。同埋咧，我中意佢呢度啲粥啊，起碼係有啲米嘅。係啲粥有米，唔係冇米粥。冇米粥啊，搞到最後好似未食飯。係即係你呢度有啲米咧，食到最後咧，起碼係飽嘅。如果唔係你死唔食。至於呢度咧，你睇我粥已經煲咗，要先食咗條菜先。粥無醋我呢個醬真係，唔好哇！加豉油。千祈唔好加豉油，老婆話個醬汁係。個沙茶醬係好適合嘅啲味。哇！呢個好喎。哎呀，死啊！乜嘢？黐咗粒出嚟。嚇！哎呦，唔好要啦嗰粒。呢個要唔要啊？嗰個要。仲有麵筋同埋墨魚丸。梗係食海鮮先啦。呢個係細嘅呢個唔係叫聖子，呢個叫象拔蚌。係咪叫象拔蚌？哦，聖子係 ，sorry， 聖子。啲墨魚蛋越嚟越細粒。越嚟越細粒啊！仲有呢個墨魚蛋13蚊，咁呢度係最後3粒，一碟有幾多粒啊？6粒啊！6粒喎，咁啊細啲喎，孤寒咗啲喎呢樣又。咁啊都係咁噶啦，你點同疫情嗰陣比疫情交喎？唔能夠咁嘅，係咪？到呢個時候咧，呢個已經搞好啦，先食咗個聖子王先，你另外一隻咧唔見咗嘅，哇！如我筷子功咁好嘅咧，都夾唔到嗰粒肉丸。鐘唔夠之前嗰個老婆仲講緊冇以前咁旺啊，唔係啊，嗱已經要搭台啦，係啊，哇起碼6點！6點收工或者天黑先至肚餓噶嘛，係咪？呢一堆就係我嘅，咁然之後咧薄薄地咁啊，呢度仲有一粒添，我唔係嚟嘅，薄薄地咁攞少少粥底浸住佢。3分鐘前我都逐個覺得好似唔係好夠飽，依家覺得好似差唔多咯。試下呢個聖子，呢個都期待。冇點醬汁，好爽口彈，好爽口彈啊！比我哋任何一次去到南沙買嗰啲都仲要新鮮，幾大抽？佢係又係10蚊，有4嚿，2蚊半一嚿。喂，最後試埋呢粒筷子都夾唔起，哇！好技術啊，終於得啦嘅墨魚丸，即係點啊？哦，你落豆卜啦，哦。試埋呢個，彈牙。雖然貴喎，但好食喎，好食過我另外嗰啲丸喎，怪唔到佢收咁貴啊！哇，一個男仔帶2個女仔嚟，而家啲年輕人唔係啊，應該係個女仔怕醜，所以就帶多個好朋友陪住佢嘅啫。一隻墨蛋咧，你就因為佢調製過就墨魚蛋調製過。好食啲。墨魚咧，你一放咗落可能都會味。墨魚冇，墨魚點會？梗係現場嗰啲墨魚丸好食過墨魚㗎啦。唔係啊？唔係嘅咩？即係墨魚真係新鮮啊！即係譬如你啲墨魚賣唔晒佢，就打成魚蛋咯。先頭我哋食嗰啲以外咧，都仲有好多魚啦，黃骨魚，老婆先由猛咁叫住話想食黃骨魚，我唔食。仲有呢個係鳥貝都有喎，又或者之前先頭攞過嘅牛肉啦、魷魚啦，仲有鮑魚啊，各種嘅扇貝，仲有好多熟食嘅糖水啊，各種都有㗎啦。仲喺度出牛力切緊牛肉，呢啲都熟埋啦應該。
啊，下邊條生菜會唔會老晒咧？不過冇所謂啦，自己一煲。如果佢咧個麵筋再剪碎啲會好啲咯。擺上嚟放涼一下先啦。果然好，諗唔到食咩龍津綠咧，翻嚟呢度食得㗎啦。尤其咧，如果即係你又唔想，又食個雲吞麵，好似簡單咗啲咁嘅，呢個就好嘅嚇。最尾埋單係113蚊，咁啊即係人均係60零50零60蚊啦，係啊，60蚊不到啦，幾好。接落嚟我哋去市場逛一逛買啲水果，應該淨係買水果得啦嗬。聽晚都要食飯嘅喎，事情係咁嘅。係，我哋要買啲水果，事情係咁嘅。大家一路有留意我哋頻道都知道咧，其實都差唔多出發去馬來西亞。我哋聽晚晚飯都唔食㗎啦嚇，喺屋企食啊，食完就凌晨2點鐘出門口，6點鐘飛機，哇！精彩啊今次。下次我哋訂票之前咧就話，哎呀，梗係唔好去香港啊咁波折。老婆咁講，我都覺得啱嘅。唉，離譜啊！澳門以前我哋最中意去澳門。澳門冇飛機，冇航線啊！如果咪喺澳門幾好啊，係咪？冇航線，咁啊香港咧又細又舒服，有意揾。係啊。咁啊冇辦法啦啊！咁依家就只能喺廣州飛，都好嘅，叫試下喺廣州飛。我未試過喺廣州新機場飛嘅，真係講你都唔信啊！因為坐高鐵方便啊嘛。我哋好似係 T2啊嘛，查下先啊！所有手續已經辦齊㗎啦啊！上網簽注啊，這樣那樣啊。以前咧，澳門咧啲飛機全部都靚㗎啲時間。係啊。一係咧就2點，一係朝頭早10點。而且咧仲有咁喎，國內咧我又唔敢坐太夜，我又晚點完你無謂啦。但係朝頭早機咧，絕大多數都唔會晚點嘅。我哋而家就嚟買少少水果嚇，唔食飯都要食水果，買啲柑啊、剩啊嗰啲啊，豬骨都可以買啊。聽晚飲嚇，因為你翻嚟嗰時肯定又食又唔想出嚟㗎啦。老婆話想再買啲豬骨，因為咧翻嚟嗰晚咧降落係8點幾鐘嘅，咁啊第二日就冇乜心機出去㗎啦，就所以會買啲豬骨。交媒體講咧，呢款車就係呢個牌子嘅，喺美國好好賣喎。社交媒體上邊咧睇見嗰個美國人咧開得好開心喎。各位觀眾話俾我聽係唔係啊？我呢個頻道咧已經變咗一啲叫做fact check 啊，即係咪真嘅咧？喺內地有啲社交媒體，譬如話咧，老婆之前睇過講話有個芳村街坊喺美國賣燒鵝賺咗10幾間屋咁，但係一問先知觀眾笑到我咩咁？美國唔食燒鵝嘅。又或者喺廣州嘅一啲茶餐廳咁，佢上邊寫住香港牌子，我話問啲香港觀眾，係香港人哋美國觀眾話俾我聽啊，加州係啊，但係加州嘅觀眾話俾我聽冇嘅，佢唔識嘅。咁啊，嗰個叫咩？紐約唔係加州，係紐約㗎啦嘛。嗰個地方好出名。仲有邊個出名？德州咯，仲有出名亞特蘭大。邊個採訪嘅？阿小強啊，佢哋肯定知邊個叫小強。小強其中有條視頻。嗱，又再問多次啦。有位廣州人家住芳村，喺美國賣燒鵝定燒鴨先？燒鵝賺咗好多錢。係啊，有採訪嘅，我未睇過，老婆睇過。小強佢哋肯定。小強做採訪嘅一條影片。咁啊，睇下係咪真啊？各位觀眾答我啦。呢啲好啊，幾錢啊？8蚊2斤，可以。仲有嗱，近期香港觀眾咧就向我求證一件事情，就話因為咧早排啊國內係咁噶，真㗎，呢個係真嘅。就政府部門咧衛計委啊就發布咗消息，就話而家流感比較嚴重嘅，各位市民要注意咁嘅。
咁咧，但係去到香港某啲傳媒咧，就淨係 call 住一兩個字出嚟啊，大字標題啊講這樣那樣，咁啊有觀眾問究竟係咪真係好嚴重咧？俾咗錢先，11蚊衫，跟住我鏡頭睇到啦。我俾大家答案就係嚴重，不過未至於到全部都要戴口罩，亦都唔係話好似疫情嗰陣咁樣。老實講，我都有感冒過，不過好翻，大家都知㗎啦。不過個老婆有感冒過，亦都好翻啦。咁有冇發燒咧？係唔係好嚴重嘅？可能低燒啦，低燒到自己都唔覺嗰種咯。我哋兩個咯。但係就已經嗱鬼打咁精神咯。總之就咁我更加添啦嚇，大家都見佢啦。咁條街係咪咁咧？大家亦都睇到啦嚇，係咪好多長者唔出嚟咧？未至於，至少我見到嘅唔係。咁當然啦，我唔喺醫院我唔知嚇有冇多到咧。其實每年到秋冬季節變轉風嘅時候咧，都係會有嘅。講完啦，成件事情就係咁啦。咁你話有冇多到咧？咁啊注意下就梗係要嘅，年年都要注意嘅啦。疫情嗰幾年啊，個個都戴口罩啊，反而即係除咗去到最後期大家要互相感染嘅時候以外咧，其實嗰幾年咧呼吸道疾病係少咗嘅。咁啊講明一個咩問題咧？就係到呢個時候最好戴翻口罩，就係咁啦。梗係入唔到啦，不過唔係你入一日幾次入到嘅，揾個人開路咪得啦。嗱咁啊，老細都戴翻個口罩啊，係啊。fact check 呢件事咧，我試過有一次問香港觀眾喺內地開埋名我都唔怕啦，皇后餅屋佢上面就寫住來自香港如何如何咁。咁後尾我問香港觀眾話聽都未聽過嚇咁咯。老婆話咧啲黃牙白擺得擺幾日都冇問題。點解你係攞個開咗嘅，攞個未開噶嘛？未開擺幾日噶嘛？唔爛嘅。我哋買到3蚊嗱，咁係咪多人咳咧？係嘅嚇，我可以同大家講。但係你話係咪好似以前嗰啲咁一朝就中咗咧？咁啊唔知啊嚇。時咧就食多啲蔬菜，食多啲水果，增強呢個體質抵抗力。咁啊，就算咧真係有感冒，係咪中招唔理啦，都冇咁辛苦啊。嗰排咧感冒啊，我感冒，我講我自己最辛苦，其實大家睇唔到嘅。喺我哋芳村咧嗰一集啊，咁啊坐喺嗰個位又大風，哇！我係咁咳，跟住前邊咧嗱邊個酒店邊個茶樓唔講啦嚇，係咁煲煙，4個人一張台，4個喺度煲，咁啊攻埋嚟，好人都頂唔順啦。嗰陣就我又感冒緊嘅，其實講兩句又講唔到，講兩句又講唔到嗰種咧，啲風又吹埋嚟，好鬼辛苦。咁啊反而最尾係點樣好咧？就係唔吹風咯，坐喺個辦公室度，咁咧嗰日辦公室有開暖氣嘅，開住暖氣吹住下個人，咁咧飲凍水都冇問題。我講我自己嘅 case 啫嚇，飲住冰水都唔會咳，但係啲一吹風就咳，當時好辛苦嘅。咁至於個老婆咧就流鼻水咯，係啊，咁梗好翻啦。夜晚嘅龍津路都多人嘅喎，係啊，買餸嘅。買水果嘅，今日星期3嚟啊！啲人收工啊，收工都要食飯啊，買啲餸咯。微信收款13元。我呢啲係蜂蠟。即係呢度開始賣翻蜂蜜啦，每年都會賣蜂蜜嘅。25蚊澳幣1公斤薑啊，澳洲。咁誇張嗱，老婆講緊咧係一位觀眾喺佢嗰度留言講嘅，咁啊呢個應該係真嘅啦，咁呃佢做咩啫？係咪先？冇錢分嘅嚇。美國唔知幾錢斤啦嗬。係。美國可能會平㗎嚇，因為美國啲農產品係好唔係好貴嘅啫。美國最平同國內對比係咩咧？就係牛奶啊，冇任何意義啊！呢一點係嘛？佢哋啲牛奶仲哇，仲平過水啊，係嘛？應該係啊嚇，唔使 fact check 啦。
我哋喺嗰啲美國超市啊、Sam's Club 啊，見到啊買嗰啲牛奶咧，鮮牛奶啊，唔係後來翻嚟再溝翻嗰啲咧，又好少美國牛奶嘅喎，係咪唔出口嘅咧？我真係唔知啊！嗱，買嘅通常都係紐西蘭啦、澳洲啦、歐洲嘅都有啊，德國啦早排買咗嘅就係好少見美國嘅牛奶進口到內地嘅喎，唔知點解啊！最後買埋豬骨20蚊，有買有上呢度，骨嚟嘅，買好多咪18啦，18蚊，呢嚿，要一嚿夠啦，淨係要一嚿夠啦，老細。嗰嚿有個隻骨㗎。叔叔好開心啊，以為直播，都好開心啊！叔叔話全廣州市最平呢度，唔係叔叔係靚仔啊！係我哋幾次都喺度買，嚟得龍津路買豬骨都係，一係呢度，一係入門口買豬肺嗰度34，到夜晚龍津路就係咁啦嚇！我都試過朝頭早凌晨都唔叫凌晨嘅，3、4點啊，4、5點嗰陣嚟到啦，5點幾嚇，都係咁上下樣，不過當然係冇咁多人咯。啊，同埋啲鋪頭冇開燈咯。嗱，咁又同大家 fact check 到一件事，唔知大家喺你哋海外媒體有冇睇過一個消息，就話內地咧，至少廣州啦，第度我唔知啊。到夜晚係冇賊㗎，係咪咁嘅咧？咁當然我冇辦法證實全部啦。但係當日我去汕頭嗰日啊，我咪翻嚟呢邊攞車嘅龍津路，好安靜，唔會話條街好多人望住你。啊！當你係一嚿肥豬肉咁樣嗰種感覺冇嘅。點解咧？而家視像頭多，啲視像頭咧唔係睇到，佢會寫埋資料出嚟㗎。姓甚名誰咁嘢就想食免費飯咁咪係啊，連晒網㗎，走唔得嘅。市特價喎，哦嗰個夜晚收市時段又火爆啊！不停喺度叫賣中。啊！最緊要清埋啲貨佢啊！25蚊半隻雞啊！39原價好似係20賣過，不過就可能唔同雞種啦嚇。翻嚟呢間買，要咩味道啊？有麵，有韭菜㗎啦。韭菜，佢食唔食韭菜㗎？16蚊一斤。韭菜韭黃啊！餃子雲吞收市平賣。韭菜有冇？一斤。冇咯喎。就得呢隻喎。餃子雲吞收市平賣。冬菇馬蹄芹菜，呢個係咩菜？呢個咯。收市平賣。好，夠啦。6蚊一斤。對面就係嘉華，好火爆啊，坐滿咁咯喎。下次有機會過嚟試下。喺疫情期間，我哋試過有1年喺呢度食過嘅。當時表現一般啲嚇，可能疫情嘅原因啦。係揾機會過嚟試下。仲有菠蘿買添，而家就賣菠蘿㗎啦。5蚊2個，我哋係買完啦，又嚟睇下悅陳記門口係咪真係好多人排隊？不過我都已經可以證實到係，因為不停喺度叫緊排位號碼啦，冇以前咁瘋狂，但係都肯定好多人嚟食嘅。呢度啊，首創海鮮粥底火鍋排晒隊咁。大家要記住，今日只不過係一個星期3嚟嘅啫。因為事實上佢哋真係平嘅，豐儉由人。係啊，你食幾多都得，一個醬料5蚊。又要出錢，又要出汗，仲要出命。嗱，排緊4張台都唔算好離譜嚇，唔算好離譜，因為咧佢裏邊夠大。商場啦，呢度又有賣水果茶嘅，因為佢哋好中意咁樣擺幾張凳喺門口坐住飲。廣州咧天氣温暖啊，如果北方係咁樣坐住，梗係唔得啦，凍死嘅。冇咗北方啦，湖南都唔得。前面仲有好多小食啊，有得影下相咁啊，經常有新鋪頭開張。呢個以為佢會執笠撤出內地市場，但係又冇咯。我再嚟仲有呢個啦，又係另外一個火爆嘅。就係大排檔咯，哇！我喺惠州食過，未係咁無與倫比啦，只能咁講啦嚇，都唔需要排隊，但係幾有風味嘅，坐喺呢啲凳度咁樣食咯。度行過去仲有煎餃啦，呢度有終於有人嘅地中海菜啦，飲啤酒嘅。
月陳記咧就係呢幾間最火爆嘅，即係起碼開一齊咁多燈，上邊又有酸菜牛肉火鍋啦、烤魚啦、荔灣店，即係呢度嘅工資都算可以嘅咯喎。基本上都4000零蚊。係4000零蚊，洗碗都有4000。係啊，即係你喺廣州，你起碼仲有啲餐飲業請下人啊。有咩食咧？招牌羅氏蝦4味，有烤羅氏蝦啦、鹹蛋黃羅氏蝦啦，68蚊啦。68蚊一份嘅都，呢啲係屬於香港嗰種茶餐廳啊。港式港啊，唔係廣式廣州嘅廣，廣州嘅廣。港式喎，佢係廣州嘅廣，唔係香港嘅港喎。現點現烤燒雞添喎，仲有佢話現點現烤78。哦，不過係佢呢啲又冇嗰啲咩多士啊嗰啲嚇。係燒烤咯。香港嗰啲啊咩多士啊咩蒸白貝咯。嗰啲呢啲就好似炸雞翼啦，係就主要係燒烤。燒烤。最煲58蚊一個。58蚊一個。雞翼45蚊。仲有檸檬茶15蚊。28蚊生蠔。28蚊係蒸生蠔。38蚊4隻，啱先嗰度食2隻，2隻就12，啱先嗰度就呢度就10，呢度貴啲喎。唔係呢個係你睇緊嗰個鮑魚啊？鮑魚咯，啱先又咪有鮑魚，12蚊2隻鮑魚啊。不過嗰度係烚嘅，呢度蒸嘅。咁啊係。過嚟仲有烤肉啦，因為夠細間啊，坐到滿嘅喎。反正係豐儉由人係豐儉由人。呢都有得食。連咖啡店隔離都呢個咖啡店都係，又係好多人嘅。有啲 TVB 藝員咧，佢主要唔係唱歌嘅，咁但係有啲藝員都識唱歌噶嘛，咁咧都係嚟到呢度會偶爾會表演㗎。係啊，唔記得啲名咯。又有雪糕店啦，同埋都聽見有人唱歌，佢應該係播緊音樂嘅啫。事情係咁嘅，咁我咪講過咧，部車停喺度嘅。咁嗰陣係1200蚊一個月，然之後俾半年錢就送個半月。咁咧早排收到消息減價，實在冇辦法啦，800蚊一個月。哇，800蚊就瘋狂啊嚇！呢個價錢。上邊喺度唱緊歌啊，我就係播音樂添，幾好啊！酒吧啊，係呢種應該幾好生意，多人啊，而家多人啦。大家有機會真係翻嚟玩下呢度啊！係以前啲舊廠房嚟改建嘅，改建咗咪咁靚。前邊應該壽司郎都係好多人，大家記住喎，今日係一個星期三嚟㗎喎。係咯，星期三嚟㗎喎。做得都係啊，幾成功啊！佢招商係好有辦法，唔會嚟嗰啲牌子係鬼5馬6嗰啲咧，冇嘅。越陳記啊，呢啲咁啊，即使係呢啲都好，都咁多人喺度坐住。搞咁多臭豆腐。係啦，呢度仲勁，壽司郎排隊排到咁嘅，其實都係壽司郎啫。今日星期3。係啦，不過廣州人消費唔降級㗎，喺食方面啊，第二樣嘅啲咧。盡慳食方面咧係唔會慳嘅，件衫着多幾年先啦，又食咧就唔理嘅。嗱，咁都要排隊食呢啲，我每一次行過我都好奇怪，究竟佢哋係食咩？嗰啲大鵝煲喎，哎呀，一樣要排隊嘅喎。仲有茶餐廳咯，港式茶餐廳，反而人最少係冰室啊，係啊！如果喺香港就火爆。香港啊，茶餐廳啊爆棚。佢都唔係貴嘅。即係點解咧？因為廣州真係選擇太多。係。香港啊冇辦法。我都係成日嚟呢度食嘢啊！平時就算唔拍攝影片都好，譬如話大家樂啦、早餐。咁如果你唔食大家樂嘅，嗱呢度都得嘅。咁同埋呢度係農曆新年都唔休息嘅咯。132蚊2斤，仲要送青菜。至於大家樂嘅，多人嘅，真多人喎！早餐又係咁，呢間大家樂可以啊，做得。
仲有 brunch 食，11點開始先至有，就咁坐住喺度食喎。哇！順便仲可以飲酒添，夜晚玩都好開心喎。聽講呢間，聽講咧社交媒體講啊，呢個酒吧咧投訴啊，世紀廣場嗰啲住戶咧投訴呢度夜晚即係音樂玩得太開心。其實最好晚黑係清吧。係清吧最好，咁但係飲嗰啲人可能好興奮咁咧，我唔知啊。梗係清吧唔音樂，而家你播音樂食緊餐嗰啲客個個走晒啦。係啊，梗係唔砰砰聲咧，到夜晚黑咪放強勁啲嘅音樂咯。不過呢啲係我估嘅啫嚇，因為社交媒體講我冇得見過。係啊，冇見過。係，不過佢就確實係講呢間嘅。係咯，而家人哋都冇啊嗱。係，至少依家冇咯。夜晚再算啦。咩大閘蟹放題？食唔食到咁多咧？最怕食放題。即係自助餐咯。係啊，自助餐啊真係啊，又要出錢又要出命。係。一係你唔好鬼食啊！90分鐘無限追加，哇！我哋比較中意食啱先半自助嘅。係啦，半自助。呢啲唔係好適合啊。